每一場頭馬都係別有意義嘅。咁都好開心啦！始終夜馬我由上季喺用天棚都一路有操，一路有幫佢晨操啊，一手一腳咁攞住啦，咁都好想去交代到啦馬主。咁因為上季咧，我哋有時用眼包啦，咁但係發現佢可能望得嘢太少，佢有啲驚個來頭，變咗走得唔順。咁轉翻今季高連哥都話試下個羊毛面膚，睇佢望到嘅資源，佢都可以走得好順，集中咁個配備真係有幫助啦。咁都好多謝高連哥佢咁支持我，佢好信任我啦。咁嗰啲馬都係個順住俾佢走，咁俾着信俾馬，俾信心嘅馬，咁自然都跑得好，都好多謝佢支持。其實都冇實際話一定放，但係就希望隻馬出得快，跟住可以擺住喺啲前置少少嘅位置，咁就最主要係順住跑，唔好話同佢太鬥太多啦。咁受惠於呢場賽事嘅步速都偏慢，咁就順利帶到。都係嘅，都有啲驚喜啦。咁但係我跑之前都有睇過今季夜馬嗰段片同埋佢輸馬段片都揾到佢呢隻馬要跑得好嘅原因，咁佢就係要比較放鬆咁去走啦，即係所以話刻意去入內欄或者點樣，就係全程都俾佢走得舒服，咁佢 travel 到嘅時候，拉屎就會有個好嘅後勁。恭喜晒！